下出邊嘅風景啦。欣賞咗啦。大家估下我哋喺邊度？嗱，我哋而家就嚟到呢個海邊嘅屋啦。我哋今晚咧去 Airbnb 就係瞓呢一個啦。但係佢個咧就冇 GPS 帶到你嘅地點嘅，我哋就要跟住咧佢 send 俾你嘅 instruction 行嘅。咁佢就影晒呢度啲相咁樣咯。我哋而家已經完成咗第一張相啦。我哋睇下第二張相。啊，應該係喎 second left 喎，係喎呢個喎。間屋嘅咩？呢度都冇屋嘅。啊，依間屋啊？邊度啊？呢度依間屋嘅咩？睇下先。我估係呢個。係啦係啦。應該係啊，轉咗咯。Pigeon Point 你睇下有冇寫？有個郵箱喎，郵箱啊。Pigeon Point Road 係啊，喺呢度。佢話喺呢度咧，你隨時就會見到一個佢有個非常暴躁嘅鄰居。如果你見到佢咧，唔好理佢，繼續揸車。係咩？真係咁講㗎？係。唔係啊嘛。好啦，我哋過咗呢個咧，就嚟到呢一個下一個圖畫呢一個 gate 嘅呢一個位啦。咁我哋咧就要入去咧，就要開閘，然之後自己入去入邊去閂翻個閘嘅。而附近咧都已經有好多牛牛馬馬嘅啦，以及一啲動物。嗱，呢支真係 Dust Road 啊！拜拜。Start driving no more than 12啊！咁出年上到去喎。誒 Hip Cam 係咪即係左邊啊？係啊 ，Hip Cam 呢個。哇！個箭嘴好明顯啦。嗱，我哋有可能係住緊呢一個白色嘅啊。呢個係太空艙嚟㗎。有可能係呢個。咁隔離又話有嘢嘅？佢又真係望住海喎，你睇下。嗱，真係。係啊，唔係有可能係真係。OK， 我哋就嚟到呢度啦。而家咧暫時就唔係好凍啫。好啦，咁行過嚟呢個咧就係廁所咯喎。咁咧佢有分兩格嘅，咁我哋咧就係用呢一格嘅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入到去咧就係咁樣。嚟睇下先，右手邊咧就係有沖涼嘅地方，咁就係咁樣噶啦。跟住之後咧，左手邊咧就係有一個去廁所嘅地方。咁但係咧，佢係真係冇燈嘅，係得呢個少少嘅嗰啲裝飾嘅燈，同埋呢一個咧咁樣嘅燈嘅啫。所以夜晚咧，我哋就要放盞燈喺度，先至去沖涼啦。咁呢個就係廁所啦，跟住呢度就係停車嘅地方啦。然後咧，我哋瞓嘅咧就係直接望前面白色個月半嗰個球體半個球體，跟住呢個小木屋咧就係呢一個廚房，中間嘅地方咧就係 campfire 啦，我哋就可以喺嗰度食嘢同埋燒烤。有冇人有興趣一齊去嗰個白色嘅度睇下？但係呢個咧 review 真係好高，我上去睇佢 Airbnb 嗰個 review 咧，唔係佢係有成，佢唔係得幾十個，佢係以8000計。如果冇記錯，我成日都記錯嘅，不過唔係香檳嚟嘅 sparkling water 嚟嘅，好緊張啊！大家今晚肯定5點鐘就會起身啦。好大聲啊！你做咩啊？好正啊！唱歌好自己觀喎。係啊。今朝你唔想起身都唔得啦。你可能會見到青蛙、lizard、mice 啊，就係咁啦。但係幾好啊，幾特別啦呢個 experience。但係呢個我哋聽朝應該好早起身。而家即係幾點啊，媽咪？7點啦。06分啊！我哋食已經食到一半啦。睇下我哋咁啱喺呢度咧撞到2個咧中國人咧，跟住我哋就一齊傾偈，跟住就食少少嘢，就了解下點解大家會想住呢個蒙古包包啦。有啲黑人個個喺街邊都。我而家咧都唔知沖唔沖涼好，因為咧個廁所有2隻青蛙喺個沖涼個位嗰度。佢哋仲要爬，一路向上爬咁，而家爬到去個頭差唔多嘅位 ，Eric 話，所以我都唔知沖唔沖涼好啊！仲要我唔記得帶卸妝啊！我哋而家刷牙啦，喺呢個冇燈嘅環境嚇，我哋自己帶嚟嘅燈。
而家咧就喺呢個黑蚊蚊嘅廚房行翻去一個我哋瞓覺嘅蒙古包入邊啦。咁咧其實我哋而家咧仲未開 generator， 即係仲未開電嘅。咁但係有啲呢啲少少嘅燈啦，例如係路燈啦，都可以咧顯示到俾大家睇下我哋而家喺邊嘅。咁咧我哋就仲要 set up 入邊嘅床，跟住之後咧就 OK。爹哋都擠咗盞燈喺呢度，睇下光返啦，就係咁噶啦。靚唔靚啊？7點半啦，好眼瞓啦，我哋早唞啦。食早餐咯！有薯餅同埋蘋果汁，同埋呢一個環境蘋果汁係加工過嘅，加工蘋果汁。包你哋啱唔啱？我哋睇下廚房嘅狀態先。喺呢個今個 trip 亦都係一個享受大自然嘅 trip 啊！我哋一齊睇下。大廚係從來都係最尾起身嗰個，竟然成為咗今日嘅大廚。然後還有牛排。牛排好，朝頭早啦，咁啊好忙啦，廚房裏邊啲人。咁前面呢度咧係海嚟噶，但係乜都睇唔到啦，全部都係霧。但係咧就唔係好近海嘅呢度。啊，夏天啦而家，大家唔好誤會啊，唔係冬天。佢哋突然之間跑晒嘅一群。烏鴉叫我哋翻去。睇下呢間咧係另外一間木屋，琴日咧就同呢一間咧個人咧傾咗一陣偈，兩個中國人嚟嘅。睇下先，係點㗎？但係兩個人住咗幾大喎？哇！佢仲有隔一棉嘅喎。佢有床添啊，同埋有隔係喎，有隔音棉，仲有鏡添。哇！呢個好 cosy 啊！Hi。